去 symbolize 同埋 taste。你有晒即係以前咧係非常之藝術嘅，呢個動作係一個行為藝術，有晒所有觸感嘅，令你體會翻點解我哋要經歷個逾越節。咁我有時聽下，咁譬如咁啱，我哋有一個好好嘅即係 Jews 咧，一個猶太人，佢決志信咗耶穌，咁佢就成為宣教士，要去翻去傳福音俾 Jews。佢而家就喺個 Jews for Christ 嘅機構入邊。咁所以我覺得值得咧，大家去同好多人分享下呢一個題目，即係點解一個猶太人會信耶穌，而佢有咩心志想翻去讓佢嘅同胞去信耶穌。咁啊，特登要請佢嚟嘅，咁佢飛過嚟嘅，所以咧大家可以幫手宣傳，讓我哋一齊體驗下，好嘛？好，咁啊，都係要講啦，新年快樂啦，係咪？同大家拜個年啦，今日應該係年初幾啊？年初五，仲有2日就係人日啦，係咪？咁咧2日之後咧，人日我哋就一齊咧慶祝咧，即係大家生日。弟兄姊妹，不如同你左右前後拜個年。係啊，唔係未到。不過祝福大家。呢一句我唔知你點睇啊？為主發大財，咁啊啲人成日恭喜發財，不如為主發大財啦，係咪？得人如得魚，幾好喎！好，請你互相祝福吧，祝福你為主發大財，得人如得魚。哈利路亞，哈利路亞，耶！好啊，為主發大財啊 ，Alex 你都係啊，為主發大財啊！你知唔知咧？我識得一個牧者咧，佢好早教我咧要發達嘅呢個概念啊，係好地道。我聽嗰時，哇！一個牧者講埋啲嘢，佢講話：你知唔知基督徒唔係冇野心㗎？基督徒唔可以變成冇野心嘅人，一信咗耶穌，我轉咗睇化晒，唔係咁嘅。原來基督徒係要為主大發熱心啊嘛，所以你係應該要為主有種 aggressiveness， 你要有種。主啊，不為自己，為你，我求所有，我為你賺大財得唔得㗎？可以㗎，係咪啊？跟住回應天國，係咪好正啊？呢個，所以弟兄姊妹，基督徒咧唔係有種感覺就俾人，你好似乜嘢都唔理㗎啦，世界點發生都唔係㗎，我哋理㗎，我哋好關心㗎，我哋仲係好想為主做多一啲嘢㗎，明咩？明咩？明咩？係啦，所以我哋係咁嘅。香港咧人咧過年咧應該好氣氛過我哋呢度，係咪啊？即係會好忙啦，大掃除啦，辦年貨啦，整年糕啦，整蘿蔔糕啦。咁啊喺加拿大就好似冇咁忙喎，嗬？今年坦白講有幾多人係大掃除嗰日你真係大掃除咗嘅？冇喎，我都冇咗呢個傳統好耐㗎啦。你有冇？大掃除我哋屋企執下嘢，我真係嚟咗加拿大之後就冇。但係咧喺香港係有啲意識嘅，整下依樣，整下嗰樣。不過弟兄姊妹啊，中國人做咁多嘢係想做咩啊？過年啦，過一個好年啦。我哋成日講一句咧，中國人叫年關難過，關過，係咪啊？但係我哋都過，所以年關係一個關嚟嘅，你知唔知啊？係一個關嚟㗎。利是派嗰陣就好過癮，派嗰陣時就好手震，係咪啊？係咪啊？其實係好難㗎，我哋有冇諗過點解會咁辛苦嘅？即係都要做咁多嘢，因為我哋想有個咩啊意頭啊嘛，意頭。咁咧，我想大家睇下個字，即係夾硬嚟嘅，睇個意字，意字。弟兄姊妹，你知唔知我哋今日想講咩啊？講傾福。我哋想講一啲咧，中國入邊有啲字或者一啲文化，其實同我哋有啲即係信仰係有啲密碼喺入邊。睇下個義字先啦，我想同大家講個義字。中國人好似好有智慧嘅，做字嗰陣時咧，好似已經預咗耶穌會嚟咁噶啦。大家睇下個義字上面嘅義字係一個咩字啊？陽字啊，幾好。下面係一個係咩字啊？我字。好啦，我考下大家。我字其實喺中國以前係咩字嚟嘅？好難，其實我都係啱 search 到，我唔係好叻嘅啫。最初做呢個我字嘅時候係咩字？係咩意思啊？有個找字即係揾嘢咯，點解就多一撇？係邊個多一撇？你幾有 logic，
幾好，你可以繼續咁樣睇下象形文字，就係咁樣諗出嚟㗎嘛。但係我指咧，原來最初咧，古代係一種兵器嚟嘅。不過而呢個高呢個義字咧，其實就即係話一個兵器上面插住一隻羊。其實嗰陣時係一種祭祀，一種神聖嘅盟約，一個流血嘅立誓咁樣意思嘅。不過後來個我字咧變成一個外借字，就變咗指我本人啊嘅我啊，即係最初唔係嘅。但係各位，我哋睇下屬靈啲嚟睇啊，打開本聖經，你會發現呢一個字有更高層次嘅福音密碼嘅。嗰個兵器代表我哋人嘅罪，係咪啊？即係我哋嘅暴力，我哋嘅叛逆，我哋會用武器去攻擊，係咪？但係神係點樣應付我哋嘅罪咧？佢唔係用兵器嚟對付翻我哋，佢係派咗神嘅羔羊。哇！頭先唱歌敬拜係咪？咁耶穌基督嚟到呢個世界就係嗰隻羊啦，因為佢願意為我哋流血，佢嘅血就遮蓋咗我哋咩啊？呢個成日會犯罪嘅兵器。神嘅盟約就咁樣成就，我哋就被稱為咩啊？義啦，係咪啊？所以羊下面有我，係咪啊？弟兄姊妹，中國人知道義啊呢個樣嘢啊係需要羊同埋流血嘅兵器，但係聖經話俾我哋聽，呢隻羊就係耶穌基督。聖經入邊咁講嘅，佢話約翰福音1章29節，當施洗約翰一見到耶穌嘅時候，佢講咩啊？一齊讀多次啊嘛，1、2、3。你知唔知當時佢嘅語氣係咁？睇下神嘅羔羊啊，係咁嘅，唔係好似你哋咁嘅。即係佢行埋嚟啦，耶穌即係好勁，佢淨覺得好震撼啊！我見到佢啊，佢見到個預言要成就嘅耶穌，我個神嘅羔羊，點解用神嘅羔羊嚟形容啊？因為佢知道佢就嚟要做一隻羊，佢要描述俾大家聽，佢係神嘅羊啊！佢嚟到，佢流嘅血係要洗乾淨我哋嘅罪，明咩？施洗約翰係話緊俾我哋聽，哇！咩叫義啊？咩叫 justification 啊？唔係我做得幾好啊，係因為神嘅羔羊耶穌喺上面遮住我呢個罪人。當上帝喺上邊望落嚟嘅時候，佢就係見到完美嘅羔羊，見唔到我哋犯罪嘅我。今日過年大家都會着到紅當當嘅，但係如果你頭頂冇隻羊，你只係一個罪人。但係有咗耶穌，你就係一個蒙恩嘅咩啊？我成日咧有人同我講嚇，你講唔講出嚟好啊？衰人，我哋應該要咁講，蒙恩嘅義人，明唔明？你係蒙咗恩嘅人咧，你得拯救，你係一個義人嚟。點解你唔再係一個罪人？因為唔係因為我做到啊，係因為神拯救咗我哋。我哋蒙恩嘅義人。同你隔離後面嗰個，你係蒙恩嘅義人。Amen。好啊，今日所以咧，我想用3段經文解開3個新年嘅屬靈密碼。第一個就係咧羔羊嘅寶血稱義，係咪？唔係啊，你係講過。我哋一齊讀一個聖經，出埃及記12章13節，我哋一齊讀1、2、3。這血要在你們所住的房屋上作記號，我一見這血，就離開你們去。我擊打埃及地的時候，再讓必不流到你們身上毀滅你們。記唔記得呢段經文嘅出處喺邊度啊？係啊，咁發生咩事㗎？呢段經文嗰陣時係十災，仲係第10災。殺長子之災、滅長子之災係咪啊？我嗰時知我背景，咁我唔講㗎啦，咁唔講咁多啊。所以當時係咩啊？過緊年，我哋點解會有陣時話要紅色嘅對聯？有人做過研究嘅喎，有人做過研究咧，佢發覺咧，原來咧過年同逾越咧嘅意思係極度嘅相似啊，有驚人嘅極度相似度，甚至有人咧認為其實係嗰陣時咧一啲埃及人唔係猶太人經過絲綢之路嚟到中國，將佢哋咧呢一個過逾越節嘅習慣咧俾咗中國人。猶太人係點過逾越節嘅？喺10災之後經歷咗一件事，嗰時係點啊？滅長子之災係點樣發生嘅？
埃及人嘅頭生嘅唔單止長子嘅頭生嘅都死晒嘅，即係羊啊、牛啊，全部都死晒噶嘛。但係有啲頭生嘅冇死噶嘛，就係聽話嘅以色列人。因為我哋唔知有冇唔聽話嘅，因為佢叫啫。咁當時佢哋做咗啲乜嘢令到佢哋可以唔被滅絕啊？係啦，喺佢嘅門框上面有咗羊嘅血，係咪啊？咁所以我哋中國人咧就會貼張紅紙喺個門口度，兩樣嘢都好似咧擋住啲唔好嘅嘢，係嘛？或者帶嚟好嘅嘢，讓生命可以愉悅。聖經講嘅滅命嘅天使巡行。我其實想咧剪一段卡通片嘅，嗰段叫做唔知你有冇睇過《埃及王子》啊，片屬於全部係我好多，即係我好中意睇嘅，我又暴露年齡啦嚇，即係我係好中意睇嘅，你都係嘛？小朋友都值得睇嘅，係好值得睇嘅。嗰幕咧就係咧滅命嘅天使咁樣行過，只要咧有血嘅門框喺度走過，所以叫做 Passover 啊嘛，逾越啊嘛。中國人講嘅係咩啊？我哋有隻咩獸啊？年獸，佢做咩㗎？隨即就會出嚟食人啊嘛。人發現咧，呢隻年獸咧係怕紅色同埋怕聲音嘅，所以咧我哋就會貼紅色嘅咩啊揮春同埋燒咩啊炮仗咯，咁就令到佢可以逾越，人就得以存活。我哋所以叫做過年咯，係咪啊？聖經講得好清楚，當死亡嘅天使喺埃及地經過嘅時候，佢唔係睇到你着住幾多件紅色衫，唔係着住幾多條紅色褲，甚至乎唔係我哋中國人話斜住佢着幾多條紅底環，唔係啊，佢係睇到你嘅門框入邊有冇羔羊嘅血，明咩？所以中國入邊真係藏住咗好多耶穌救恩嘅密碼。當你今年要貼揮春，已經貼咗嘅話，你再望下佢，佢唔係一個裝飾，亦都唔係一個意頭。佢係一份古老嘅救贖嘅記憶嚟，係一份記憶嘅救贖。真正嘅平安唔係嚟自於你貼嗰張紅紙，而係嚟自於耶穌基督赦免你嘅罪，為你流血不止。明唔明？今日你同家人一齊食團年飯，你有冇將耶穌嘅寶血塗喺你嘅家人門口啊？即係話，我哋今年過咗一年，我哋應該一齊為神嘅救恩一齊感恩，係咪啊？食團年飯、開年飯，我哋啱啱小組開年，都係感恩緊神俾我哋嘅恩典，係咪啊？就係咁啊！你記住，你要貼嘅唔係外邊嗰張紅紙，係你心入邊有冇呢個羔羊嘅寶血保護你一家人，係咪啊？明咩？呢個係最大福氣。好，第二個解碼。第二個解碼就係咧，究竟我哋過緊馬年定係講緊禧年？詩篇20章7節，我哋一齊讀好嘛？等陣先，係啊，因為我控制咁我要讀先。好，我哋一齊讀1、2、3。有人靠車，有人靠馬，但我們要提到耶和華我神的名。有人我中意居啦嚇，有人靠居，有人靠馬，但我哋要提到耶和華嘅名。今年係馬年，所以我哋頭先Ida好犀利啊！所有馬嘅祝福語都講晒㗎啦，應該。我諗佢嗰個稿應該有咁長㗎，啲祝福嘢乜都講晒㗎啦，龍馬精神啊，馬到功成啊。咁馬係代表乜嘢㗎？喺古代，交通工具唔係，其實好少用馬嚟做交通工具嘅，用驢可能打仗，冇錯啦。佢係一個軍事力量嚟㗎，佢係代表速度。佢係代表有效率，馬係可以好快。以前咧最快嘅速遞唔係車啊，最快嘅速遞唔知幾多里加急嗰啲咧，隻馬係咁跑跑到佢死咗，但係個人未死嘅，再換一隻馬再跑咁樣嚟㗎嘛，好快。馬係一種力量，每個人，但係我哋溫哥華咧，我哋人都好似一隻馬，知唔知啊？我哋趕住跑去接仔啦，阿 Jo 啊，我哋成日都試㗎啦，哇好急嗰啲 schedule，跑去接仔，跟住要跑翻嚟。我見大家食一餐飯，我出去接一接個仔，再翻嚟俾佢一齊食，好忙。我哋跑去避塞車啦，喺 Richmond 係咪？哇！呢個塞車時間，我琴日先叫阿 Doris， 佢今晚就飛翻去美國㗎啦嚇，係 Anita 嘅朋友。咁啊，我話嗱，你記住3點之後你唔好過 Delta， 你過咗我唔知你幾點先翻到嚟，好塞車。我哋跑住要避啊，佢終於都冇去到啊。我哋跑住揾錢，我哋跑
飽住咩啊？我哋飽住去應付我哋嘅生命嘅需要、屋企嘅需要。但係詩篇入邊講咗一個好大嘅危機，佢話咩啊？有人靠車，有人靠馬，但人以為可以靠嘅速度，可以馬咁樣解決晒問題，我做多啲啦，我做快啲啦，但係往往我哋會跌入更深嘅焦慮嘅入邊。禧年，我哋頭先講嘅聖經提供咗另一個觀念，佢叫禧年。英文叫做咩啊 ？Jubilee 啊 ，Jubilee。安息，佢係最重要講嘅就係安息同埋得釋放。成個嘅信息係喺利未記25章。禧年係點計㗎？有冇人聽過禧年先？豬年即係住碼，由3月開始。我唔記得咗幾多時開始，你研究下，你話俾我聽。但係禧年嘅計算方法咧，每7年咧，猶太人就有一個嘅安息年嘅，第7年啦。7個嘅安息年之後咧，就4749啦。跟住嘅第50年咧，就係猶太人嘅安息年。所以咧，應該咧一個以色列人係一生人咧，一定有機會經歷一次嘅，因為50年除非佢好早離開啦。如果唔係，應該每個以色列人咧一生一定會經歷一次禧年。禧年最主要嘅意思係乜嘢？第一，佢係講緊產業嘅贖回 （restoration of property）。利未記25章13節入邊佢話咩啊？呢個禧年，你哋各人要歸回自己嘅產業。佢即係咩意思啊？即係我唔知你咩原因喺50年之內，你賣咗自己田地啊，賣咗祖宗啲田地啊，唔知點解而家唔屬於你。但係禧年嗰一日買咗你嘅人要俾翻你，你賣咗出去嘅，你可以攞翻嚟。哇，幾好啊！如果我哋今日有得咁做就好啦，係咪？有冇人喺香港賣咗啲樓？而家升咗好多，而家話禧年啊，你可以攞翻嚟，仲要唔使錢嘅。哇！禧年就係咁意思咯，你即刻哇！禧年話係咁㗎，猶太人就有咁嘅安排㗎。當禧年嘅時候，所有嘅嘢被攞走咗嘅會俾翻你。第二，佢係講重獲自由。25章40至41節，佢話佢哋要去你嗰度服侍啦，直至到禧年，服侍到禧年嘅啫喎。咩叫做服侍啊？其實真係做奴僕啊。到咗禧年嘅時候，因為咧佢唔係淨係賣你嘅，賣晒你一家嘅。可能你做下奴僕嘅時候，你生到小朋友咧，都係歸嗰個家主啊，又係幫佢一齊打工嘅。所以但係到禧年咧，佢同佢嘅兒女都要離開你啦，即係離開嗰個主人啦，一齊翻到娘家攞翻啲祖業翻嚟。即係話有 restart 過，有盼望咯。我捱到第50年，我就可以帶翻我啲仔女做翻自由人。禧年係話重拾自由。第三，禧年係一個休息、休養生息。第50年要作為你哋嘅禧年，呢一年你哋唔可以耕種，地中嘅自長亦都唔可以收割。利未記25章11節，呢度講嘅係咩啊？佢話到第50年，你要讓呢個土地休息，俾佢唞下啦。咁我哋食咩啊？食信心，真係食信心。即係話原來禧年咧，唔單止係我哋得釋放，我哋被壓制嘅得自由，唔單止啊，仲係要你做多一件事嘅，即係唔係淨你貪，你依靠我。你信唔信呢一年唔耕唔種，你都可以食足1年。禧年嘅意思係話你可以依靠神，你入邊可以休息啦，你休息得落啊，你相信神。原來佢嘅信，咁你話幾得意喎呢個概念，即係話我唔做，但係我可以休息到。今日你話我唔做1日都冇得食啦，點休息啊？神嘅挑戰就係話你信，我係咁信嘅都，我信咗好呢段時間都係咁信。你信你冇得食咩？咪你以為自己冇得食咩？其實你餐餐都有得食，未餓死過，係咪？你過到㗎，喺神入邊你過到嘅，你信，唔好將咁大嘅壓力，我過唔到啊！成日同自己宣告我死緊㗎啦，我今年真係慘啊！唔好咁講啊！説話係有 power， 係有能力嘅，讓你嘅生命入邊相信禧年喺你生命入邊。我相信神，我信得過神，我好努力，我盡咗努力啦，但係
我要喺你裏邊休息，我要喺艱難入邊，我都識得喺神入邊休息。我唔係用速度嚟去彌補我嘅不足，我係用信靠你嚟彌補我嘅不足。係咩？同意嗎？好嘛？呢個就係成個禧年嘅意思啊！所以耶穌嚟到呢個世界上面，佢重複一次對禧年嘅盼望。佢話咩啊？主嘅靈降喺我身上，佢用膏我做乜嘢啊？叫我去傳福音俾貧窮嘅人，差我報告被擄嘅要得釋放，瞎眼嘅要得看見，叫我啲受壓制嘅可以得自由。要報告話俾大家聽，而家就係神悅納人嘅禧年。Amen。弟兄姊妹，2026年你要過馬年定係過禧年？我又要過馬年，又要過禧年。我要我嘅生命要過一個好似禧年嘅一年。弟兄姊妹，世界教你咩啊？行得摩咩啊？得一個人識嘅行得摩冇鼻哥，真係得一個人識㗎啦，唔係咪㗎？你識啊？好彩啫！嚇親我啊！行得摩冇鼻哥係咪？但係行得快，亦都唔一定保證你會自摸喎。而最重要係天父教我哋咩啊？唔靠車，唔靠馬，最緊要係咩啊？提佢嘅名夠多，係咪啊？明咩？所以咧，請你話俾你隔離個聽，提耶和華嘅名要夠多。阿門，阿門，明咩？唔使靠車，唔使靠馬，但我哋要提耶和華我們嘅神。Amen。所以當我哋一齊放低我哋嘅驕傲，放低我哋成日覺得我哋可以依靠嘅衝啊撲啊，唔再靠車，唔再靠馬，非才能非勢力。神嘅恩典咧係會自然咁樣追上你，同意嗎？啱啊！你就話我今天就係要咁樣經歷，神嘅恩典會追上我嘅。我降服俾你神，我報備，我做你話要做嘅嘢。第三個解碼咧就係賄賂活祭係咪啊？我哋讀一讀咧羅馬書12章1節，一齊讀，好熟嘅，背都得嘅。1、2、3。所以弟兄們，我以神的慈悲勸你們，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是聖潔的，是神所喜悅的。你們如此侍奉，乃是理所當然的。過年好多人會拜神祭祖，將台面擺滿好多雞雞鴨鴨。我成日去拜年，我啲親戚咧去到咧，我係一定 cut 嘅，因為佢間屋已經細，佢啲香咧仲要係大，平時就裝支幼嘅，唔知點解新年就仲3支粗嘅，一路唔知要燒到年初幾啊，初15啊，我知一路要咁樣燒。我去到咧騰雲駕霧嘅，咁咧傾偈嗰陣時咧就不斷撥煙嘅。我唔知做乜啊！我細細個我哋覺得，哇！呢間屋好辛苦喎，點解會嚟嘅咧？咁我又唔知做乜喎，成炸雞又唔係俾我食嘅，擺晒成台嘢又唔係俾我食嘅。我哋仲係傾一陣偈，跟住攞封利是就走咗啦。咁我啲雞做咩咧？我成日都諗，總之佢就特登行張台出嚟嘅，因為平時唔行嘅，即係全台咁嘅嘢。我唔明啊！但係頂住，其實呢種心態即係咩啊？即係年頭我就請佢食隻雞。就希望佢咩啊？保佑我今年就可以釣金龜啊嘛！其實1年先俾得1隻雞，我老婆講嘅。咁你都想偷雞？弟兄姊妹，你1年先俾得1隻雞，你居然諗住可以賄賂一個可以幫你成年嘅神？即係如果係啊，我覺得都幾自攰啊！你真係1年先辦我張台1年1次嘅喎。你就諗住可以搞掂咗？唔係。保羅喺聖經入邊講嘅祭咧，係另一個顛覆咗我哋嘅宗教嘅理念。我哋以為宗教就係我哋俾啲嘢神，神又俾翻啲嘢我哋。我哋以為係咁，係一種交換，唔係。其實佢嘅意思係話咩啊？係一個活祭 （living sacrifice）。咩係活祭啊？神係要死咗嘅祭牲，神唔需要。你燒幾多隻羊、幾多隻雞，其實佢大把佢嘅啲嘢，佢需要係你活生生咁樣為佢而活，呢個先係活祭，呢個你先係俾佢一個最好嘅禮，即係祭物。
理所當然咩意思啊 ？True worship 原文嘅意思係代表咧合乎邏輯，即係好 logic。而家我哋成日都好多唔 logic 嘅嘢。佢而家講到，佢其實你知唔知啊？你咁樣獻祭係非常之合邏輯嘅侍奉嚟嘅。即係咩意思啊？神既然用重價，用耶穌基督羔羊嘅寶血嚟買贖你，你將你嘅一生嘅主權交翻俾佢，係一件好合邏輯嘅事，明唔明？所以你俾翻條命佢係好合邏輯，即係咁嘅意思。中國人呢個福字係點樣構造㗎？左邊係一個，呢個叫咩部首啊？禮邊，其實都係可以叫神字嘅，係咪神字部嚟嘅？其實你見好多咧祭祀，我哋嘅你啊、他啊，即係敬拜嗰時咧都係呢個嘅，係咪神字部？咁另外邊就係一啊、口啊同埋田。真正嘅福氣係你一口人將神俾你嘅田產俾翻神嗰邊。我重複一次，真正嘅福氣係你一口人帶住神俾你嘅田產翻去神身邊。今年我哋過年最大嘅祭唔係雞鵝鴨，亦都唔係你封幾多封大利是，而係你點樣繼續生活。當你預備大餐，即係招呼屋企人、招呼親戚嚟到你屋企、招呼朋友嘅時候，你係埋怨定感恩？呢個係獻祭。當你見到你未信嘅屋企人，可能有深仇舊恨，有恩怨情仇，你有冇勇氣同佢講一聲耶穌愛你？呢個係獻祭。當你見到身邊嘅人有需要嘅時候，你唔吝嗇去關心佢多一句，甚至有勇氣嘅同佢講：我可唔可以為你企一個肚？呢一個係獻祭。當你個 mood 好唔好啊？今日落雨，今日應該去玩嘅，好天，所以好天落雨，咁都可以唔好啊！我應該去玩，我應該留喺屋企。無論點都好，你仍然都以信心依靠神去見人，甚至乎去祝福人。呢一個係獻祭，明唔明？各位，最後我送呢個字俾大家，就係一個來字。繁體字入邊嘅來咧，其實係一個中間有一個咩啊？十字架，而側邊咧有兩個人。啲人話咧，甚至乎係兩個細嘅十字架，代表咧銅釘嘅強度。馬太福音11章28節，耶穌話：凡勞苦擔重擔嘅人，可以到我這裏來，我就使你哋得安息。今年係馬年，無論你係咪信主好耐，定係你啱啱嚟到冇幾耐，耶穌唔係叫你做好多嘅嘢，佢係叫你嚟嘅，嚟到我嘅面前，嚟到十字架嘅面前，領受羔羊嘅義，放低你靠車靠馬，獻上你自己做活祭，呢個先係真正嘅改變，由舊嘅生命過到去神榮耀嘅入邊。願主祝福大家，新年蒙恩，我哋一齊起嚟，我哋一齊做一祈禱。你呼召我哋，你話我哋屬於你，你係嗰個羔羊，係被殺嘅羔羊。主啊，你係為咗我哋嘅生命，好想叫我哋能夠經歷被釋放，或者嘅得自由。所以主啊，祝福我哋心入邊應該擺住嘅信念係。主啊，我哋咁樣去回應你，去愛你，係理所當然，係好合乎邏輯嘅，即係計條數係應該咁樣計。
弟兄姊妹，我邀請你投靠佢，唔係靠車，唔係靠馬。耶穌第一下為咗你流血嘅時候，佢就叫你嚟靠我。如果我死流血，我唔係換取到你完全嘅投靠，佢嘅犧牲就係白白嘅。弟兄姊妹，用信心行過你而家嘅難處，用信心去服侍佢，用信心去回應佢，用信心去做多，去為主做多一步，愛佢。所以如果今日耶穌仍然呼召你，如果你有需要，你話主啊，我聽到今日嘅信息，我想回應你，我想將我生命再一次交俾你，但係我有難處，我有好多嘅艱難。弟兄姊妹，我邀請你，我想為你祈禱。如果你願意嘅，你可以行出嚟台前面，我哋有弟兄姊妹，我哋會為你祈禱。如果你有需要嘅，我邀請你行到嚟台前面，我想為你祈禱。你有需要嘅，你行到嚟台前面，我哋為你一齊守望，為你一齊祈禱。其他嘅弟兄姊妹，我邀請你，馬年你去過一個禧年，重新一次將你嘅生命交俾神，將我哋嘅勞碌，將我哋以為我哋靠自己可以得嘅呢種諗法交翻俾神。唔係我哋唔再努力，而係我相信最後主你睇住你包底，得與失喺你裏面。弟兄姊妹，我願意呢一個嘅新年係你經歷神，所以主祝福呢度每一個弟兄姊妹。有感動嘅可以出嚟為 Raymond 祈禱啦，冇嘅咧，我哋今日咧到聚會到呢度，我哋一齊領受祝福，跟住我哋嘅聚會就到呢度，大家可以繼續連結，有傾偈，我哋一齊領受從神嘅祝福。願天父嘅恩惠、耶穌基督嘅慈愛、聖靈嘅感動，常常與我哋度每一個人同在，同我哋經歷今年嘅馬年，讓我哋可以經歷你嗰個禧年喺度嘅裏邊。祈禱奉主名求，Amen。好，我哋互相祝福。